行呢條路啊，去攞車啦。又係租 Kia，又係拍呢度附近位。上次拍呢個位就係咁樣跌咗銀包，我已經 check 咗銀包喺度。捐嘢都係煩啊！而家3點零鐘嚇，1、2、3，跟住我孭住呢個相機，呢個都係捐嗰個。行啦，出發啦！長途跋涉翻到嚟啦！我一隻手，所以頭先影唔到就咁解。我兩隻手都要撐住呢嚿。上車先。一開車就係塞車，而家3點40分，個半鐘頭先去到啊！Pick Fly， 塞咗15分鐘先塞到嚟呢度咋，繼續塞啦。4點17分啊！繼續喺度塞，塞咗1粒鐘，塞到嚟呢度，終於都仲要塞多1粒鐘先上到去。睇先，而家4:45，1個鐘到大約。哎呀，我花花仲喺度啊！嚟到 Killary 啦，5點25分。Harbour Burger Shack， 好死咁嘅啫。喂，睇一架車都冇呢度，閂晒咁嘅點解？以前 Calvin Klein 嗰度。Smoke and Vape， 模型鋪。模型鋪收皮。OK， 我哋繼續去阿 Pick。好靜局啊！哦，有，個餐館有人。嗰個 meatball grilled cheese 跟阿沙都嚟嘅，你嗰個係咩啊 ？Nicorite 有啲魚包嚟嗰個係。呢個沙都平時買同平時買嗰個唔同嘅，呢個好 pizza 底嘅呢個，你嗰個甜甜地嘅你嗰個包。雖然20幾蚊個包，不過都幾值，幾好食個麵包。我嗰個麵包好食，你嗰個好嘛？就係咁啦。有人話呢條友話冇食 pizza 冇閃失，其實都算係嘅。頭先個三文治好食，有啲驚喜反而。我都覺得。唔錯。隔個禮拜已經買㗎啦，個沙都點會唔一樣嘅？雖然寫咗50幾項2個包嘅，但係都有啲驚喜。好啊，而家去 Dover。報紙都幾靚啊 ，Main Trading Post。但係奈何佢閂7點，而家6點半啦，費事阻人收工啦。夜媽媽嘅要嚟沃爾瑪啦。沃爾瑪而家有 Clean Canteen 賣。呢間嘢咁鬼靜，星期5晚靜到啊！無論自己食都好，或者啲 essential 又好，呢度行都冇人。唔係我靜到咁啊！唔屈火，但係你睇下靜到，食開個 cottage cheese 同埋法希都唔係平啊，644同4蚊，啲雞蛋都一啲都唔平，又係5個幾6蚊一盒，食唔食？新鮮 Pecan 467減到116，唔賣老襯啊真係。喂妹咯，喺 Walmart 買50蚊嘢差唔多。
淨係啲 nut 就一個1毫6係一個1毫6買15包都20蚊嗰度。誒上車啦！road trip 必備，去完沃爾瑪記得要嚟 Hannaford 啦。而家9:40，10點鐘閂門啦。期間限定嘅豬戳佢，得依度有嘅啫，下低未見過。依度 local 牌子嚟㗎。係啊。哦，叫 Old Craft Cafe。唔係啊，呢個唔同嘅。個粒包，個窿窿包啊。唔係啊，呢個牌子又唔同，呢個牌子兩個唔同嘅。呢隻係 Walmart 買啊，橙同甜椒。呢個咧 Slim Jim 同埋 Crazy Richard 竟然喺Hannaford 買。頭先唔記得影，但係啲人一翻嚟就喺度煲 HGTV，何其過分啊！真係啊！唔係，我有早餐，我喺裏邊。呢度係冇許冠文嘅，原來完全冇人可以攞橙嘅。好靚喎，跟住仲有烚蛋添㗎，睇下可以 bin it。第一 round 食呢啲要 bin it，我又攞 dark roast 又攞 light roast， 係完全冇人，唔好話冇許冠文，人都冇。嚇？Let's do it。Ready？嚟咯！睇下成唔成功啊！呢個 blueberry 嚟嘅，細加啲。個樣咁嘅，第二 round， 話明邊啊？呢個又好 grill 啊 ，grill 完之後好 grill。啊 blueberry waffle。唔夠粉啊，冇辦法。梗要行下佢呢啲。grill 完快食啦，好似好食咁。好耐冇揸車喎你。做咩啫？哇！得到唔好。呢個尋晚沃爾瑪度 Walton Street， 我哋而家咧直行就去到9:55，就去 Freeport 嚟㗎。我哋今日嘅目的地係啱嗰個 Colfax Street， 唔係 Highland Street。呢度嘅係 Dover Town Centre， 啱個 Highland Street 同 Beacon Street， 係呢度係有啲印象喺度。喺 Portland 附近嚟㗎。N 年前你嗰間 diner 仲喺度，唔記得咗叫咩名啦。喺 Yarmouth 嗰度。我哋喺度食個 pizza 啊！對面係梳士啊嘛。到咗，裝修緊喎喺後邊。呢個係80年嘅，係啊。幾多錢話？80年，80週年70。大幾多錢啊？70。頭先阿毛話咧 flagship 咧就閂咗門，26年尾先再開，咁所以喺呢邊啊擺晒其他貨先暫時。
Nano Puff 143着減40，即係1嚿水嗰個，不過藍色，40% off喎。你300幾蚊嗰件 Parka 呢度180蚊啦，有咩感受啊？火咯，火嚟買咯而家。Extra small 都唔啱啊！繼續行，我哋去偷。咩先去偷啊，老闆？通常係啲減。好似呢條褲，我買喺 Sarah 買60幾蚊嘅，呢度都仲要1嚿水。咁多間鋪，最好生意就係呢度。我哋冇乜買到嘢喎，今次失敗喎。LV 好多人啊，個歐人裏邊點算咧？我哋係咪開始懷疑人生？我真係懷疑人生啊！真係。係準備咗。離開 Freeport 啦，咁啊冇乜點買到嘢。頭先都講過，係咪要懷疑人生？已經唔再買嘢啦。拜拜。Police 嚇，離開 Freeport 啦。係啊，去295啊。Brunswick。呢度就係 Town Centre 之類啊 ，Brunswick 之類啦，有個大車 Park and Ride 啫 ，Amtrak 喺度附近 ，St John's Catholic School 啊。Bowden School， 我哋行緊 College Street 呢度，係一個校園嚟㗎。Cameron's Lobster House 好型喎，間嘢睇下，你睇下，好過癮下喎。都好多人食緊嘢。哇！好大隻飛機場喺附近啫，整架飛機喺度。有 donation drop off 喎呢度，好高科技咁喎呢度。點啊？即係停。好企業化咁喎，我哋有好多嘢捐啊！嚇？捐晒，啲 V 啊嗰啲全部捐晒，真企業化。我哋啲 V 啊、煎啊、成箱啊、箱全部搞掂晒。呢個冇 pad。喺 Goodwood 對面就有一間 TJ Maxx， 捐完嘢過嚟買嘢。入到嚟之後係咁嘅模式啊，好80年代、70年代啲模。另外頭先有 Goodwill 啊、TJ Maxx 呢度有間麵包鋪，開幾靚咁喎，仲有咁多車未閂嘅，佢話閂4點。係要 Matcha 啊！頭先好多人喺度攞嘢，唔知點解。攞呢個唔係攞上邊，啲人攞呢個。啊，冇實呢。我見到好多人。依家嘢都好大喎。啲普通嘢唔使嚼，有喺度隔離佢先嚼。Okay, great. Thank you. Thank you. 個 raspberry 屋攤屋巴。點解唔攞啊？都可以攞，如果你想。呢個 cheese pudding 同埋呢個 mini cheese 要試下啦。我轉戰咗出嚟車食，因為佢閂4點，費事阻住人哋閂門啦。啱啱4點而家。好近機場啊！頭先麵包鋪好似喺後邊啫嘛，
Aloha，你知？幾大間？1991年到而家做啲飛機佬生意。呢度係 Landing Drive 啊 ，Emerald Fish Terrace 我哋行緊，有一架飛機喎。同埋呢度好多新 condo 啊、新 townhouse 啊，咁啊 Kitty Park 成個大區域咁。呢度有間 Barnes and Noble， 似冇得坐喎呢度。好 Richard 咯，呢間佢仲有拉麵添喎。咦？我哋將會嚟呢間食晚餐啦。呢度係 Brunswick 嘅 downtown， 頭先見到有 Amtrak 站添喎。而家有人揾緊垃圾桶去抌。German sampler。好香喎跑，啱啱出嚟，我 feel 到佢熱嘅。我呢個係 German sampler 啊，阿毛殺晒啦。呢個豬扒，有牛腩啦，煮椰菜啦、薯仔啦、豬扒啦、雞啦、沙律啦，樣都酸酸咁喎。我接受唔到個沙律啲，又酸又食。不過酸得嚟好特別。幾酸啊？唔係真係。好特別嘅一餐，我覺得好食啊！我都中意食。你都中意食啊？你嗰個豬扒好食其實。我都覺得。頭先啊，我大部分呢個好食，雖然啲嘢酸，但係我都覺得好食㗎其實。我都覺得好食。唔錯唔錯唔錯，裏邊已經爆晒啦，係一定要等要訂位嘅，裏邊爆到推咗好多客走嘅已經。我覺得唔好行去大雨。好啊，係啊，真係好大雨啦！有機會先再嚟啦，都閂鬼晒啦鋪頭，唔使兜啊！哇，翻去個幾鐘頭啊，真係，仲有一大段路要行。而家先啱啱過咗 Freeport。哇！有 Dairy Queen， 有 TJ Maxx， 有 Market Basket， 你玩晒啦！呢度酒店附近嚟啊 ，Summer School 得翻到嚟。啊！我哋沉淪咗road trip 嚟行呢啲啊，真係晚晚都嚟。我哋嚟食 Dairy Queen 喎，嗰嘢。哇！4蚊雞啊，差唔多細嘅 hot fudge sundae呢度。我知啊，我完全開唔到。睇 cake。我完全開唔到。No, thank you. Stupid. 頭先 Dairy Queen 嗰啲咁啊，成間嘢唔清潔，係要喺我側邊清潔，低能嘅，你死靚妹。好啦，我哋喺 TJ Maxx 行完買 menu 卡，而家去 Market Basket。Cab 有啊269，但係冇 L 牌喎。
有平時 Star Market 減價啲5蚊，呢度399喎呢啲，跟住仲有5年添喎，1磅係11.99。話喺麻省 Market Basket 會咁，係美卡冷啊！仲不知幾靚條呢度。佢就係咯，幾整齊啲嘢。非常之耐人尋味，成行得一包細嘅話超食喺度。以前咧就應該係5.5安士嘅，而家4.5安士，縮咗水，跟住又貴咗。唔係啊 ？No？OK，fine。而家要鏟冰，聽朝要鏟雪啊！呢度落10寸、12寸雪啊！聽日開心喎！我哋又嚟 Goodwill 捐嘢啦！捐袋衫啊你！叫你唔使閂門，唔行都要周圍兜。而家繼續去 Ogunquit 嗰個方向，向東行。呢度 Morning in Paris。呢度攤上就係應該係呢條，係啊 Shore Road。唔代表我唔會影呢個，影咗先。We all said, thank you though. 好液體啊！呢嚿嘢。買幾盒好啦，超過非常。呢間 In 家呢個餐館幾鬼大啊！笪地。啲富二代嘅餐館。OK， 我哋繼續去 Ogunquit。一定要去 The Greenery The beach. This is it. 呢個就係個 town centre。係走唔甩嘅，買一個蜜糖拎出嚟睇下，同埋買咗個茶包。哦，擺凍埋 ，OK。啊，翻車啦！我哋要去嗰個咩 Martin Luther King。同阿毛傾多兩句，阿毛個女開嘅呢間嘢，以前喺波想做 paralegal， 阿 Bernard， 即係乜都唔知啊，問佢咩都唔知，但係同佢傾咗好耐啊，傾下嗰個買嘢要。根據個 app 嘅顯示咧，呢度係有個 public restroom， 睇下幾大隻字，但係 lock 晒嘅喎。我諗你上車，冇車有 pride。離開係 town centre 冇耐，呢條 beach road， 我哋而家係去揾呢個 public restroom， 似喺右邊灰色呢間嘢就係咯喎。Ogunquit Beach。陣間去影張相先。好。
呢度係 Auckland Beach， 夏天不得了咯！呢度肯定，呢啲係好貴啦，呢度堆滿晒人咁啊！點解360先？整濕咗對鞋添，冚過嚟整濕咗對鞋添，隻左腳麻煩。好明顯係整濕咗隻左腳，所以要吹乾佢，下低對鞋都要整。呢度好似好靚咁喎，呢個 Israel Head Road 呢度係落翻嚟係 Marginal Way Walkway Entrance 就係咁。哦，呢度就係呢個燈塔。嚇 ？What？ 有位拍喎。呢啲有位拍喎。Why not？幾靚呢間屋！呢條路以前應該都係唔俾啲蟻民行啊。係嗰個就係嗰個燈塔啦，嗰個小燈塔。咁而家俾啲蟻民行啦，啲蟻民就走晒嚟行，連啲雀都嚟喺呢度徘徊啊！哦，離開 Auckland 而家去 Cannabon Port， 一路呢條 Route 1一路直去。又嚟麵包鋪啊！乜粉同 scone， 我揀咗乜粉，係 blueberry 嘅。我哋呢個似係麵包鋪之旅多過任何嘢，咁啊攞咗而家即刻嚼呢個，哇！呢個都6個幾啊，燒都真係要700蚊啊！呢個普通 dinner roll 嚟嘅。去有 Borella Spread， 我哋仲喺 Wells， 咁啊一路直行，唔係轉呢邊 Wells。呢度似係其
其中一個 town centre Lower Village Centre，呢度係 Port Road 夾呢個 Western Ave。好似朱家角咁嘅嘢。呢個咪頭先我哋喺嗰度影相嗰度咯，嗰度。舊嘅靚過個新。啊，快啦！走啦，根本冇人，係咁噶啦，係咪？對住啲藍血人，梗係要喺度野餐㗎啦。咁正嘅景，有 Maine Blueberry， 河球。彎彎揦揦埋嚟啊 Kennebunk， 而家 Summer Street 夾 Portland Road。我哋嚟 Hanover 借廁所。As promised， 借完廁所即刻走。呢度係咪啊 Kennebunk 個 town centre？呢條咩？唔知，我見到好多人。叫 Waterhouse Warehouse， 唔知咩。哦 ，ski rink 嗰個 Frog Pond。哦，係啦。呢度係 town centre 啦，呢度。邊個藍色車啫嘛？嗰個叫白色車喎，前面嗰架。係咪跟住白色車？應該去嗰邊嘅。有 natural food。我哋又翻嚟豬呢度啦，今次嚟買嘢唔係嚟食嘢。好多選擇啊！而家朱古力又買硬啦，跟住啊 banana maple brown sugar， 跟住嗰邊嗰隻 savory cranberry， 好難抉擇。佢話可以 freeze up to 6個月嘅，邊邊買？即係咪啲？嗰啲粒粒嘅 granola，需要9蚊一袋。
頭先揸車經過阿 Divine 都見過佢。呢個麵包鋪之類又翻嚟豬啦，呢條友一嘢買咗2 pack，過分。冇衫買麵包。買咗嘅即刻食啊！呢個 Maple 好食過隻朱古力，呢個係 Maple 啊。呢個真係好食喎！呢個堅好食，好食過朱古力，好似我自己整嘅朱古力包咁。唔係朱古力都好食，第一又比較嗰個好食。拜啦豬，呢個可排都唔會翻嚟㗎啦。330要考慮下言語路。以後嚟 Calgary 就係行依間得㗎啦，幾鬼正！我又嚟 Caribbean 啦，要買。依間就正啊，真係。我哋好似未試過喺度買到嘢係嘛？未試過喺度買嘢。一人一件褸，我嗰件就130，你嗰件都50啊！睇到難啦，我即刻出嚟就仲有隻 Carabiner 添喎。依間嘢咧係值得一嚟再嚟，下次咧嚟 Maine 咧嚟 Calgary 咧，淨係嚟依間得㗎啦。係啊。咁啊同埋豬2間就得㗎啦。乜都唔使用。成個 parking lot 走晒，剩翻我哋啫喎。Nice。Portland Avenue 翻到嚟 Dover 嘅 Town Centre 差唔多。未沙嘅我覺得。A Thai Taste Open。着咗聲出一餐啦，木瓜沙律啊、pad thai 啊，同埋葱油餅。每一次咧食泰國嘢都係嚟打鳩你，次次都係好好食嘅出嚟。唔係次次都好食，但係唔係，次次出嚟打鳩你，唔係次次都好食，但多數都好食，係瑞士好似唔好食咯。有幾？今朝又係坐窗冇位，而家又係坐窗冇位，好滿足。梗係炸香蕉加炸薯條，你咁多人行，咁多車，出邊咁鬼大雨，出邊又冇嘢開喎？點解？大雪唔係大雨。落雪梗係要食炸雪糕加炸香蕉啦。行過少少，哇幾鬼多人喺裏邊。哇！好多人啊，真係。係咯，喺隔離鋪啫嘛，我哋嗰間就冇人。都唔好話去唔去坐嘅。啊，行返轉頭啦！幾浪漫！哇，打埋嚟痛嗰隻眼，佢你痛唔痛？係 Snowburn。嗱，呢度咧前面係斜路嚟，我睇啲人點衝上去。我見到架車好慢頭先，因為我都要衝上去。如果係嘅，睇下21隔離嘅你架車。啊，佢衝得好快喎上去，我都衝上去。衝啊！啊，好線。哦，上到好嘢！
後面嗰個都悶悶地啊！我線胎頭先，將所有嘢壓晒落嚟個大篋度，咁樣個 L 邊袋可以我哋買餸。唔係好多雪啫，我準備充足啦。開心玩幾耐未試過啊？好耐未試過。而家我哋喺邊啊？我哋而家喺 New Hampshire 喺我哋喺 Dover， 得個 Fluffy 雪啲事。你過嚟。係咪好高興？好啦，拜拜。刮得幾乾淨，有陣時個頂啊！我褪開咗個車，等佢可以入掂佢喺度。嗰個頭先拍嗰個位㗎嘛，等佢可以一嘢鏟走晒。幾正啊！有個 cat。早餐冇人，我哋都唔喺度食。8點09分，比預期晏咗幾分鐘。拜拜。New Hampshire 係咪撒鹽嘅地下？好唔乾淨啊！火車路嚟嘅，有條橋喺度。呢度係 Salmon Falls 叫做，哇！斜路啊，要衝喺呢度，好似尋晚咁啊！呢度冇鏟雪，有啲筆仔啊！上到，好嘢，上到，上完斜路落斜路。係咪真係冇開？Closed， 我見到。Oh well， 係啊，我見到 closed。呢度全辣都唔開呢兩日，梗係去咗 DC 啊 inauguration 啊，有機會。今日冇嘢開啊！全城去咗 inauguration 去 DC。呢個Dover Town Centre 嘅一部分。Continue straight to stay on Central Avenue. 呢度有條橋睇下喎，唔知咩橋嚟呢條？好大河咁喎，大河或者大湖喎。呢度係 West， 頭先16號公路同呢個4號公路呢度啱啱交集點，唔知邊度嚟嘅。我哋旅程嘅差唔多最尾一站，嚟 BJ's 買廁紙。輕輕鬆鬆買一嚿水喺呢度，不過用好耐嘅，而家就要入個呢個篋啦。好大嘅餐房，呢個另外嗰邊啲人坐晒過去。呢個 Blueberry Ricotta， 跟住咧呢個做得唔係好熱嘅嘢。嗱，而家食蛋啱啊！頭先 BJ 都冇蛋賣咁滯。呢個旅程圓滿結束咯，翻波順。嚟到摩頓呢度諗住買米㗎嘛，冇細包米賣，
可惡！買一包10磅嘅紅發糕20蚊啊 ！Oh my god！長頭髮先，搞掂。